陳少少帶你去街市。上一集我哋去完元朗探完店，我今日教你就係炸雞嫩牛肉公仔麵。我哋咧就喺 Times Square 咧對面經過鵝頸橋咧，如果你係行完街咧，就好方便嚟到呢個灣仔度咧，就可以去買啲餸翻屋企噶啦。而家我哋就嚟到呢個香料蔬菜合理，跟住咧我就買咗呢個沙爹醬，未試過睇下好唔好食。咁我哋咧就買啲新鮮牛肉啦，一陣間咧我哋就試下邊啲牛好食啦。我哋咧要買翻奶啦，加落去會滑啲啦，嗰個湯底。跟住呢個咧就係美國嘅牛外腹肉啦，呢個咧就係美國手切肥牛啦，呢個就係韓國肥牛啦。咁我哋試下唔同。首先加啲豬油，再加啲雞油，呢啲油係我自己煉製嘅，跟住用細火我哋放嗰啲花生落去，用細火炒香佢。炒好咗花生之後，再加埋沙嗲醬，再放埋花生醬入嚟炒腍佢。而家要加啲純鮮水，咁我哋冇加咁多住，滑滑點都咁滑，哇，好 creamy 咁樣。嗱，呢個咧就係個湯底啦，個湯底搞掂㗎啦，我哋一陣間備用。呢個係豬油，咁我哋唔好咁大火住啊，因為我哋呢個美國牛，而家要落埋嫩牛，加少少酒上陣。而家我諗嗰個沙爹汁咧就係連埋嗰啲牛，一陣間係擺上面嘅 ，OK？ 加少少蠔油。細火加水，如果鹹咧就記得加翻少少糖，個人口味啦，加少少生粉水，結啲啦，即係個汁啊。頭先有個咧沙爹冬柳同埋花生粒嗰個咧，我就擺咗落呢個瓦煲度。湯底準備好啦，跟住就是將啲備菜全部放落瓦煲度。沙爹牛肉公仔麵，大家今日係咁多先，Like、Follow、Share。